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將呢兩塊嘅汕尾葵嚇咁修剪咗嘅嚇，咁我哋咧就用呢個大約22寸同埋咧19寸咁樣嚇。咁咧就嗰塊汕尾葵咧需要咁樣啦嚇，屈一屈佢嘅嚇，等佢彎彎地咁樣嚇，咧就可以咧就擺喺呢一個10點位少少咧彎上嚟嘅呢個位置嚇，4點位擺一塊嚇。少少咧拋翻上嚟嚇，形成一個咁樣嘅形態啦嚇。我哋咧就會開始咧，我哋擺啲高枝啦嚇。咁你如果你得嘅，你可以揀翻支少少彎彎地嘅嚇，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少少彎彎地嘅玫瑰啦。大嘅葉你可以剪咗最上嗰塊大嘅葉嚇。煮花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攞呢啲火百合嚇，火百合。咁咧有陣時咧，你依花如果譬如太大咧，你可以裁開佢嘅。咁我哋要一支咧就大約咧最好嘅長啲啦，差唔多有5寸咁滯㗎啦。呢支個腳嚇，咁我呢度擺一支喺度。咁你另外咧再將一個花嚇，就將一個花短少少啦嚇。呢支咧嗰個腳咧就3寸到嘅啫，啊3寸到。咁你可以擺泥面嚇5點位，咁大家睇到咧嚇，咁我將呢一個嘅汕尾葵啦嚇，咁啊做線條嘅咁啊另外咧我哋咧就將呢一個嘅2支玫瑰就同埋呢2個火百合咧，我哋已經擺咗落去啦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要擺啲葉啦嚇，咁我哋可以擺啲沙巴葉嚇。咁你啲沙巴葉咧，其實咧都唔需要太短嘅嚇，你可以咧就幾塊一齊擺嚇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大約7寸6寸都得。咁啊就進入咧，我哋咧嚇就叫做咧就第5個步驟啦嚇。頭先擺完咧嚇呢啲線條啦、高枝啦、主花啦、葉啦，跟住就擺伴花啦嚇。咁我哋今日咧我哋都可以咧加多幾支呢啲伴花嘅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加啲呢啲彩星做我哋嘅碎花嚇。咁啲彩星嚟講啦嚇，咁你可以咧，即係譬如有1-2支長少少嘅嚇。咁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咧，你預翻佢咧，差唔多就15寸到嘅彩星嚇。咁你可以擺隻喺後面啦，後面。咁你另外咧咁啊支間亦都可以加翻支啦嚇。譬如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啦嚇。咁咧就你可以有一支嚇。都一樣啦嚇，隔大約2寸到嚇。咁啊就已經咧為大家咧示範咗呢一堂嚇咁啊初級插花啊。